Hello YouTube，Hello 又係我 Harry 啊！終於喺日本翻嚟啦，我抽個時間同大家拍片啦。今次咧我去日本去得耐咧，我對日本都幾中意噶，我都想搵次去旅居一下咁樣，去翻一個月咁樣體驗下都好。平時大家去邊度旅行多？有冇啲乜嘢一定要去嘅地方？介紹俾我喺下邊留言，OK？ 好嗱，記住我哋開始之前，幫我撳翻下邊個鐘仔啊！每次我出片咧都可以即時收到。快啲 pause 咗去落去撳翻個鐘仔先。好，翻入主題啦！我哋今日咧係主要講 Fibonacci。咁其實 Fibonacci 都好多人講過啦，但係其實我主要講一講基本嘅應用啦，同埋我平時係點樣用佢，係令到大家明白我平時出 post 啊，或者我平時做單嗰個概念係點樣運用嘅。咁簡單講解下啦。咁就嗱 Fibonacci 拉咗出嚟我哋 0.5 以上咧會係為之日價區嘅 ，OK？ 0.5 以下咧會係折價區。哇，好複雜，係咪？好複雜，乜鬼嘢都係乜鬼嘢嚟嘅。好嗱，日價區咧簡單啲講，即係一個貴 ，OK？ 貴，而折價區咧就係平 ，OK？Sogo 大減價 ，OK？ 平到爆啊！點都要買噶啦，咁所以咧，我哋盡量主要係 0.5 以下做多。咁通常咧，會話，通常啲人最中意用就係 0.618 啦，黃金比例啊嘛。咁咧呢幾年興咗咧，用咩啊？0.786啊，0.7，因為太多人用 0.618 啦，所以而家0.68咧好易俾人追擊嘅。呢排係興 0.786 嘅，咁都可以試下嘅。咁但係我自己都係中意用翻 0.68 多啲，我自己嗰個計劃都冇乜問題嘅。但係如果你可以自己翻去 backtest 下，0.618你會比較中意用啊，定係 0.786 你會用得比較得心應手啲？咁唔緊要嘅，或者你兩個都用都可以嘅。咁 0.5 呢個位置咧叫做均衡點啊，均衡點。係啦，咁我主要用呢個 Fibonacci 喺邊度咧？就可能係一啲上漲嘅位置，上漲啦，行情上漲，反回調嘅時候，幫我去了解到我喺邊個位置開單會比較好咧？係咪先？即係呢個係一個幫我去揀一啲比較高勝算嘅 OB 啊，去幫我做單嘅。咁同埋可能一啲橫盤嘅行情入邊，我可以玩啲好短嘅單喺折價區入單啦，跟住喺日價區就離場啦。咁呢啲都好好執嘅，係啦。咁我哋事不宜遲，跳去實盤睇一睇。好，實例一，我啱啱係咪講過話我會用喺一啲上升之後嘅回調嚟幫我哋做決定嘅？係啦，咁我哋喺呢度見到啦，咁行情就一個上升啦，爆咗一段啦。OK， 呢度我當我全部都入唔到，係咪先？咁通常咧，我用 Fibo 咧，一開頭咧會係個底部開始啦，咁就會喺一個我哋叫做上升前一個起點啦，去到而家嘅一個高點。OK。嗱，記唔記得啱啱我哋講過上邊 0.5 以上呢啲位置咧貴啊嘛？記唔記得貴啊呢啲位置？所以咧呢啲 FVG 咧上邊呢啲 FVG 咧，我係唔會考慮嘅。OK， 或者我唔會咁太過去關注呢啲 FVG， 因為呢啲 FVG 比較貴啊，我唔想喺呢度買。OK， 我唔想喺度買，所以咧我會望咩？就係望平嘅位置咯。
望平嘅位置咯。OK， 跌翻去先。我會放平喺邊度？平喺下邊喎，日價區啊嘛，sorry， 節價區啊嘛。咁我哋望邊度？望0.618同埋0.786呢個位置。咁所以咧，我會比較留意嘅係邊個位咧，就可能係呢個 FEG 啊，呢個 OB 啊，睇下有冇機會做單。OK， 落到嚟睇下有冇機會做單。但係記住，我哋做單咧，唔好話一掂到就即刻做。我哋可以掂到價格去到嗰個位置，我哋觀察一下價格嘅走勢行為，睇下價格有冇俾到啲一啲秘密我哋睇。OK， 有冇一啲資訊話到俾我哋聽。OK， 咁我哋記住，我哋望呢兩個位啦。咁我哋繼續睇落去，我哋繼續睇落去。個價格繼續喺上邊徘徊，開始跌落嚟啦。直接跌到落嚟，有一啲收針嘅情況啊！你見唔見到？啱啱就喺0.786呢個位置直接收針，做咗個 change of character， 見唔見啊 ？change of character 呢啲咪好靚咯。OK， 咁嗱，你一係可以等 OB 再入單，或者你呢啲位置入單，我覺得都可以嘅。OK， 咁就可能係呢啲位置入單啦。咁啊，止損咧就放喺下邊，係啦，下少少位置，你可以 aim 翻啱啱 liquidity 嘅位置，呢度又得，呢度又得。OK， 咁都有0.382，非常之好嘅。咁我哋繼續，3.22嘅 RR 其實係非常之靚嘅。望落去啦。OK， 直接止盈啦。呢個就係我平時Fibonacci 嘅做法。Fibonacci 嘅做法係啦，咁大家可以參考下。咁我哋跳去例子2 ，OK， 例子2。好，案例2咧，通常我就會用喺啲比較好強勢嘅幣種或者好強勢拉升，因為你都知道有時好似呢啲咁好強勢嘅拉升，佢未必真係可以回調咁多嘅。第一個方案咧，佢有時係會回調得多啲嘅，咁你就要睇嗰個成個盤嘅動量啦，或者你其實兩個都可以睇嘅，去關注嘅。咁例如好似呢啲咁去好強勢嘅上升啦，咁個動量非常之足夠嘅，咁我哋見到開始收窄，OK， 咁呢啲收窄嘅時候咧，我就會預計佢可能就未必跌得咁落啦。OK， 咁咧我哋個玩法係點？我個做法係點咧？會見到呢係一個短期高點啦，同埋短期嘅低點喺呢個位置嘅。OK， 咁咧我就喺呢度畫一個區間，就係用 Fibonacci 畫一個區間，低點拉到去高點。OK， 我哋都係關注下呢啲0.786啊、0.618啲位置有冇機會去做單嘅。咁當然啦，因為呢個又未去到一個好一定走出一個橫盤出嚟，所以我哋都要留意呢個位置會被跌破嘅。係啦，我哋可以等多幾次測試咧，我哋先入單嘅。咁呢個好處係咩啊？當價格升咗上嚟之後，好多人驚高追嘅，好多人驚高追。如果我哋用呢個方法咧，我哋好易食到後邊嘅一啲升幅嘅，所以其實都非常之好用嘅，我自己都非常中意用嘅。咁我哋睇落去，價格返回嚟啦。OK， 你見到咧，佢係差唔多0.786前邊呢個 OB 咧。OK， 前邊呢個 OB 咧，佢有啲 support 嘅，佢有啲 support 嘅。咁我哋繼續望落去。Change of character 見唔見啊 ？Change of character， 跟住咧，我就通常喺度咧就會直接開單。嗱，呢度都係一個 OB 啦，可以睇到呢個其實都係一個 OB， 係咪？咁佢 change of character 咗嘛？係啦，咁我哋就會喺度
開一張單啊，開一張單，咁嘅字數我通常會放喺呢個橫盤嘅下方少少啦。咁我哋咧嗱，你一係嘅 target 咧就放喺0，因為但係呢個咧我哋係想多啲個升幅嘅，咁我哋可能就放盡啲，咁就擺大個 time frame 睇下下一個壓力阻力位喺邊度。咁我呢度 set 住係呢個位先啦，係啦。咁我哋呢度入單。咁其實咧，如果我哋喺0嗰度已經止盈咗啦，好，呢個位置都止盈埋啦，我哋見到 ，OK， 呢個位置都止盈埋，所以呢個其實係好好用嘅 model 嚟嘅。如果你想做一啲已經升咗嘅幣，個強度好強嘅幣，但係你又唔敢高追嘅話咧，呢個方法幫到你，係啦。可以留意下，咁如果想再學更多關於 ICT 或 SMC 嘅一啲知識啊，咁啊歡迎一齊加入群組，一齊討論，一齊學習，一齊成長啊！最主要，OK，我哋下次見，拜拜。